喺珠海想揾套海景房並唔難嘅喎，但係呢，而家啲海景房基本上都係大面積㗎，分分鐘都係上百個平方，而且總價仲要好高先，你個荷包可能就會有啲勉強啦。咁究竟喺珠海呢邊會唔會有細面積、總價低，而且性價比仲要好高嗰種樓盤呢？咁我哋今日一齊去欣賞下啦。好啦，咁而家咧就嚟到我哋呢個沙盤位置啦。咁可以睇到咧，我哋前面呢一排咧就係我哋一個商業體啦。我哋前面嗰幾期都已經賣晒㗎啦。咁而家賣緊咧就係我哋嘅6期同埋7期啦。咁我哋6期嘅7期咧，在售面積係57至到120方嘅呢個 size 嘅喎，全部都係精裝現樓交付㗎。咁而家我哋睇翻我哋一個區位圖啦。咁個區位圖咧，可以睇翻我哋樓盤咧，去到呢個香港、澳門以及呢個深圳咧，都係1個鐘嘅呢個時間嘅啫。咁去到我哋前海咧，都係半個鐘嘅時間嘅咋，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呢個出行。咁我哋項目咧係擁有住12萬平方嘅一個大型商業體嘅喎，包括有我哋嘅飲食啦、娛樂啦、電影院啦，仲有大型嘅酒店嘅喎。係咪非常之方便呢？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我哋嘅樣板間啦。咁我哋入門口咧呢個咁大嘅呢個遊湖花園咧係贈送俾你嘅喎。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睇下入邊個廳。佢呢個廳咧一入門口咧係設計一個餐廳位啦，平時4到6人喺度用餐，共同晚餐都係冇問題嘅喎。咁我哋睇翻個餐廳隔離咧就係一個廚房啦。呢個廚房咧其實都幾大㗎，呢邊咧係洗餸同埋呢個炒餸咧係完全唔受影響嘅喎，仲可以放低一個雙開門嘅一個冰箱位啦。咁我哋呢個格局咧係我哋北方呢邊好出名嘅一個左膀右壁嘅一個格局嘅喎，係啊，兩邊咧佢就係房間嚟嘅，咁中間咧就係翻我哋個廳啦。我哋呢個廳咧都好四正㗎，平時坐喺度睇下電視啊，一家幾口坐喺度咧都好舒服㗎，非常之舒服啊！望翻我哋嘅一個海景嘅一個景觀啊，係啊，個露台咧都係好大嘅喎，個露台。咁而家咧事不宜遲，欣賞下我哋休息嘅地方先啦。咁我哋休息地方咧，呢邊咧嗱，左手邊咧就係我哋一個洗手盆嘅一個位置啦。洗手盆呢度係沖涼嘅地方啦。咁呢個同時使用咧係唔受影響嘅喎。咁睇翻我哋呢個父母房啦。咁呢個房間咧係可以擠低一張1.8米嘅3邊落嘅一個大床嘅喎。呢度平時你嘅父母喺度休息咧，係絕對非常之舒適㗎。佢唔單止可以喺度休息，都可以睇翻我哋呢個海景嘅一個景觀㗎，非常之舒服啊！係啊，咁我哋而家睇翻我哋嘅主人間先啦。咁而家呢邊咧嚟到我哋嘅一個主人間啦，我哋主人間咧係帶翻呢個衛生間嘅，咁啊乾濕分離啦，係啊。咁呢邊隔離咧係放翻我哋嘅一個1.8米嘅一個大床嘅3邊落嚇，呢邊仲可以擠低一個大衣櫃㗎。呢個空間咧係非常之實用嘅喎。咁我哋父母房唔係，咁我哋主人間咧隔離咧對翻出去咧就係我哋一個兒童間啦。咁我哋呢個兒童間咧其實都幾靚㗎嗱。呢度安排得幾四正㗎，呢個位置咧學習，呢個位置咧休息係嘛？呢個空間咧係夠用，絕對係夠用嘅，都可以睇翻少少我哋嘅海景啦。係啊，成3個房間咧都係可以睇海景㗎，而且咧我哋係朝南嘅一個戶型，戶朝南嘅一個戶型，可以望翻我哋270度嘅一個海景嘅。係啊，而家咧只需要130個就可以上車入手我哋咁靚嘅一個單位，你覺得點呢？事不宜遲，嗱嗱聲響評論區留言啦！